骨痛喺邊度？中醫睇痛症，首先要分清寒、熱、虛、實，揾出痛楚嘅來源。遇凍更加痛，中意熱敷，手腳冰凍，呢啲就係寒痛。就好似寒風攝入骨罅，將關節凍到實一實，要用溫暖嘅方法打通返。火燒火燎脹痛，遇熱仲辛苦，呢啲就係熱痛。就好似關節俾火燒，要清熱，散走入面嘅火氣。隱隱作痛，人嘅時候仲嚴重，按落去反而舒服啲，呢啲就係虛痛。氣血唔夠，啲骨頭好似冇糧嘅㗎，要補氣血、養肝腎先得。痛得好急好緊要，痛處固定，一按仲痛，呢啲就係實痛。好似有嚿石仔卡住條筋絡，要活血化瘀、祛風寒濕，等條路重新通暢返。寒就要溫散，熱就要清解，虛損要補益，實際要疏通。記得分清寒熱虛實，再揾註冊中醫師辨證調理，至係治本。嚴重就立刻就醫。想了解更多資訊，歡迎留言俾我哋。下次華佗祖師再同大家分享唔同痛症。